4月29日，咁阿 J， 咁多謝你嘅訪問啦，第一次嚟，我哋停業停咗差唔多成4個月。我想問下咧，上一次做完之後咧，你覺得有幾多進展啊？少少咯，可能因為我比較嚴重。係，咁難唔難處理咧？處理即係去護理。係，冇錯。其實都唔難，好簡單咯，我覺得都係要注意唔好濕水啊呢樣嘢咯，我自己覺得。OK， 咁辛唔辛苦咧？個過程即係做緊嗰陣。做完之後，翻到屋企嗰1個禮拜。可能頭1、2日會辛苦少少。OK，咁我想問下咧，即係呢個疫情咧，係咪令到即係大家拖延咗時間咧？係啊，幾個月啦。係咯，即係幾個月，大家都你又冇嘢做，我哋又做唔到。如果即係政府咧係做啲規則咧，俾我哋去跟咧，咁啊變咗我哋個個都可以跟住呢個規則咧，就疫情都可以繼續做啦。咁啊唔使即係嘥晒大家啲時間。咁阿 J 咧，你本身咧就係6月希望完成嘅，但係依家因為疫情咧，你需要褪到8月，咁我哋都好趕。希望政府能夠即係製造多啲方法，令到我哋可以做得到啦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嗰啲客人啊、啲進度啊，或者佢嗰個計劃啦，全部都會延遲咯。阿 J，你可唔可以咧分享少少你以前即係唔係咁好嘅經歷啊？以前我做過好多其他嗰啲嗰啲叫咩療程咯，即係嗰啲植針啊、海草植針啊，跟住碌嗰啲係咪啊？係，即係滾輪咯。到新啲嗰啲皮叫 pickle 打 pickle 啊嗰啲都試過好多，跟住揾醫生打嗰啲laser 咧，即係都有打咗20幾次嘅，但係都冇乜效果。打咗20幾次啊？咁每一次係會唔會好紅或者點樣啊？嗰陣都係會結焦嘅，都係會結焦，一打到塊面都係損晒，跟住結焦咁啊，都係5至7日到之後就甩晒啲焦咁咯。哦。甩完其實都係冇乜話平復翻去。哦，20次。OK。最少20次。最少20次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嗱，你做微針啦、直針啦同埋 pickle 啦，咁呢幾樣嘢邊樣嘢你會覺得稍為好啲嘅咧？稍為好啲咁，pickle 就一定係最冇用嘅。跟住另外直針嗰啲，我覺得好輕微咯，去其他地方做都係好似冇乜效果。係。我哋今日就訪問到呢一度，咁咧就希望能夠追到啲進度啦。咁啊，多謝晒你阿 J。